迎大家嚟到零舍多嘢講。我係莎，我係 Jane，我哋係兩條女吹下水，由日常講到修行。我哋呢個背景，大家我哋第一次拍片，其實係啊，上集希望你哋有聽，今集係我哋而家正喺機場，咁嚟緊9點，即係而家時間係8點40分夜晚，我哋9點15分就會搭飛機飛去昆明，跟住聽日咧我哋就會由昆明飛去拉薩。哇！卡埋已經出現咗。我哋依家講埋定係之後再？我而家講啦，因為咧其實我都唔知我同佢咧喺接落嚟嘅西藏旅程會唔會再見啦。因為其實我哋上集節目希望係有提到我哋分2小隊嘅，咁啊佢啊跟 Benz 啦，一行6個人，咁我咧就同之前出現過嘅嘉賓珊姐同埋佢姨丈一行3個人就分2小隊啦。真係完全唔知會唔會再見到啦。即係從聽朝飛咗去拉薩之後，可能就唔知會唔會再見到。之餘咧，我頭先啦，咁因為我喺雅高達就買去程同回程嘅，跟住唔知點解啦，我買嘅時候就淨係可以入 passport， 但係好似淨係得我係有咁嘅情況啦。跟住佢已經叫我簽咗免責聲明，即係證明我係有呢個人，同埋佢有同我講話，有可能你一陣間即係聽日昆明飛拉薩或者拉薩翻嚟咧，有可能唔得㗎咁樣。跟住我都唔知我聽日能唔能夠飛到拉薩 ，whatever。好緊張，好緊張。跟住我哋仲有一個同行咧，係俾個 counter 10萬火急，係咁要追佢揾佢，而地勤個樣都係超級無敵緊張嘅，我唔知發生咩事啊！我哋可能睇下之後可唔可以透露呢件事情啦？可以透露，我哋都會透露俾大家聽。喺 keep 到收咗下片，違禁品啊！其實咧呢條片應該出到街，我帶咗本唔知係咪違禁品嘅書，咪喇嘛嗰本書。係我帶咗本喇嘛自傳嘅書去西藏，得尼泊爾啊嘛，我喺尼泊爾買嘅。跟住之後咧，本書後面係有寫1959年發生嘅事，希望冇事嘅，大家嘅英文水平都冇長進過，應該冇長進過。唔係，但係個封面係個喇嘛嚟嘅，冇關係，好 happy 咯。我唔知道。咁你咪順便講埋你睇完嗰本書之後有一段嘢想 share 俾係啊，但我會希望出咗一個 story 啦，因為我會想會嘅，係啦，因為尼泊爾嗰集都有講到，就係我喺尼泊爾竹林。我冇記錯應該竹林寺咁啊，當時嘅住持寧波車咁就送咗入咗我過嚟 come you will find a lot of answer in this book。咁我睇完咗嗰本書啦，咁啊我唔敢講話我翻 answer 嘅，咁但係有唔少嘅 insight 喺嗰本書度啦。跟住我會節錄特別一段啦，我覺得大家都可以 reflect 下嘅，係咯。咁你有冇咩喺？我有奇遇喺機場。係。如果大家其實呢幾日咧，不過我唔知道我哋出街呢條片嘅時候，大家。其實我唔知呢條片可唔可以能夠順利出街啊？可以，我相信我哋可以。咁我就執到呢隻鴨仔，粉紅色鴨仔，係冇人派㗎。佢單純係周街擺喺度，擺咗個公仔上面。咁我就好奇寶寶拎咗上手啦。好彩個公仔冇俾佢整爛。係啊，佢係講即係呢個係咪 Chloe 啊？係 Chloe 嘅媽咪咧有4期嘅 breast cancer， 咁佢就話希望即係你可以帶上你嘅旅程嗰度啦。咁我就覺得不如帶去。係咪要美妝嘅？係啊，要 focus 睇睇咩都知。但係反轉嘅其實，不如睇隻鴨仔啦。所以我哋第一次拍 vlog。唔得噶。睇得第幾多得幾多？係啦，咁我又覺得，既然我哋都去哥倫坡一齊，就將我哋所信嘅 faith 借俾個 Chloe 嘅佢自己啦，同埋佢媽咪咁樣。咁可能翻到嚟香港機場，我又求其揾個地方擺翻佢，要擺翻嗰個地方啦，係咪應該？點擺嗰個係平時唔會去嘅嗰地方？我第一次經過嗰個走廊。Let's see Karma bring us where？ 係Pascal 話會祝福我，唔知有冇佢俾你知？冇事嘅。OK，你仲有冇嘢想講啊？冇啦，我哋準備上機。我見到條龍越嚟越短，因為係啦，咁啊，今集係咁先啦，我隻手遮住佢先，第一次。我哋依家準備去拉薩。卡埋已經開始為我哋報復啦，好期待帶咩畫面俾大家。都係有少少強裝出嚟，希望接落嚟更加順利啦。期待。歡迎大家嚟到 MU240426，由昆明前往拉薩。沿途除咗壯麗嘅景觀之外，仲人滿為患。Let's go with 高反之旅。Over my head, I'm lucky. I got water to drink, I'm so lucky. Got light in my eyes, I'm so lucky. I got love in my life, I'm so lucky. I got fate on my side, I'm so lucky. I'm so lucky. I'm so lucky.
堪沙，大家好啊！我哋終於再次嚟到西藏啦，咁我哋就嚟到拉薩機場。 This life you give more than you take. All my life I'll give my heart away. 尼泊爾嗰條片同埋我哋嘅 Vlog 都有提到啦。上次我去尼泊爾嘅時候，竹林寺嘅住持仁波切啦，又送咗我一本書。咁啊，我唔敢講話我揾到好多 answer 啦喺呢本書度。咁但係呢本書的而且確俾咗好多 insight 我嘅。我分享其中一段我對我好大感想嘅一段文字啦。咁因為本書係英文嘅，我都唔會譯中文㗎啦，因為我中文實在太差，咁我就直接讀出嚟俾大家聽啦。咁而仁波切呢本書嘅書名就叫 Sadness, Love, Openness。呢段文字嘅 subtitle 就叫 Shallowness。We must take care not to become shallow people. Religions can easily turn into a sort of entertainment, a way to socialize and make new friends. Some cozy feeling of community mixed with a dash of faith, a ritual here and there, and some nice turn to sing along the way. If that is our approach to religion, then whatever we do is going to be rather superficial, and we will lose any real sense of what our religion is about. This sort of thing always happen in Buddhist circles. Of course, that did not mean we should just forget about our temples, texts, image, super garments, rosaries, and the like. But this is important to remember that all those things are secondary. 本身諗住第一日就可以俾大家睇到傳說中嘅社區會堂，但係好可惜，我哋去到嘅時候已經閂咗門啦。咁希望喺第二條片可以俾大家睇到啦。我嚟到西藏，竟然第一樣嘢得到嘅唔係高反，係鼻敏感，就係你哋眼前呢個唔係棉花，但係又好似棉花嘅嘢。呢個係啲小朋友應該唔見咗，唔知咩原因，所以就整呢啲 poster。唔諗住影你啦，狀態太差。二獎夠啦，唔好再買咁多啦。我哋嘅司機話自己有導遊牌，咁佢就同我哋講話，依家西藏就叫西藏啦，以前就叫吐蕃 Tibet， 咁再之前呢，就叫雅江。咁你哋依家見到嘅電單車群呢，就係318國道嘅電單車隊啦，或者係219國道，因為有唔同嘅國道嘅，大家有興趣可以自己上網 search。咁佢哋通常呢，一係就以電單車嘅形式，一係呢就用越野車嘅形式。不過如果電單車呢，通常都係一架大嘅露營車加好多架嘅電單車咁樣嘅。上年我哋同姨丈都見到有一隊摩托車隊係超型啫，一大隊嘅哈利，我諗為數有20架，有唔同款式嘅。哇！你睇左邊個窗就係黑色嘅，右邊個窗外個景就係藍天白雲嘅。哇！高原嘅天氣真係變幻莫測啊！哇！你睇呢度只係30零級樓梯，跟住之後都係啲好平緩嘅斜路上去。屌，行完嗰30零級樓梯，跟住已經係要喘氣頭咯。但係而家海拔其實只係3800幾，咁但係我哋會由4000幾一路上到去5600嘅岡仁波齊峰，究竟我哋行唔行到呢？係㗎，喺大自然面前係要 surrender 㗎，而你淨係得呢一個選擇，因為我哋人類太渺小，所以我今次都選擇咗繼續食西藥，唔係繼續，而係選擇食西藥，因為之前冇諗過，亦都唔知原來有呢個選擇啦。咁聽到之後，但係有咗好多人驚喎，因為聽講個副作用好犀利，咁所以就最後決定都係食啦，因為呢個轉山之旅實在好重要對我哋嚟講。
但係要見到唔同地形嘅西藏同埋藏泥嘅河崗山色之前呢，我哋就要做咗等價交換線，就係不停嘅坐。祭奠落結絕滅痛斷，先被cứu能定嘅結束。馬之心結千歲已拉扯螳螂，而送自動千別千百架螳螂，認得嘅拉數有緣，馬之心拉下若能。咁我哋就嚟到羊湖三大聖湖之一，咁呢，希望而家點一點湖水俾熒幕前嘅你，俾啲 blessing 大家啦，俾完大家都俾翻我自己啦，都幫我自己點翻聖水。喺呢度除咗人要返工之外，動物都要返工喎。不過呢，海鷗就好過啲牛牛多聲啦，佢哋嘅工作就係負責食同埋俾人影相啦。依家呢，呢個女仔呢，同埋呢個男人呢，就掉緊啲嘢食俾嗰啲海鷗，然後影相。其實濟州都有類似嘅生意，不過佢就係揸遊艇出海，然後餵蝦條俾佢哋，然後又係等佢哋飛，跟住再影相。咁呢個就係我哋離開日喀則嘅早上，咁仲有2日，今日同埋聽日，咁跟住我哋就去轉山啦。希望今日可以剪到呢條片啦，咁聽日大家就可以見到呢條片啦。然後希望大家都可以順利轉到山啦，因為同行嘅友人呢都有啲狀態不佳。OK，而家係4月26號2026年，接近晚上10點鐘。我而家人咧就喺西藏嘅仲巴，係啦，我哋應該相距大概，我諗差唔多2個鐘頭嘅車程啦。呢幾日你有冇嚴重嘅高反啊？嘅，因為平時咧佢係唔使點瞓覺嘅，或者瞓覺咧都成日發夢嘅，所以唔係瞓得好好嘅。跟住你，哇，咁好好，咁你同行嗰啲人咧，你同行應該有5條友嘅。哇，小得，我想問佢哋係啦，即係後日我哋就會開始轉山。咁咧，因為而家我身處嘅地方咧就差唔多4600米嘅，咁啊接落嚟由聽日去到後日就一路，其實車就一路海拔一路上噶啦，你唔會再有 rest 噶啦。即係佢哋，我好彩啦，我聽日係去一個叫普蘭嘅地方嘅，即係個海拔低過今日嘅，咁我會再舒服多少少，咁即係個人身體再舒服啲，咁啊再 ready 後日轉山啦。咁啊佢嗰邊咧就只能夠一路往上攀升，咁都預計如果身體 recover 唔到或者唔靠西藥，睇下可唔可以幫到手嘅話，應該
情況係咪有啲嚴峻咧？你哋？我想問，咁最嚴峻嘅佢哋嘅身體狀況係點樣嘅咧？係，因為家庭觀眾唔知上年發生咩事，我想知而家佢哋最嚴峻嘅身體狀況係點樣？因為我哋佢頭先有講有啲啱皮仔就冇食高反藥啦，咁但係因為我哋食咗西藥先出發嘅，咁啊 keep 住都一路食咁樣啦，咁所以理論上我哋相對地比較好嘅身體狀況都 credit to 西藥嘅，咁啊但係我想知你嗰邊即係最 worst 嘅身體狀況而家係點樣咧？咁但係有冇人係因為上年有人直情係即係佢雖然係乘客一路坐車上去啦，但係有時到啲譬如油站啊，我哋要落去廁所啊，或者有啲景點啊我哋即係去，因為上年有人係直情係落唔到車啊，即係你嗰邊係站 let's see let's see，因為據探子所說啦，應該因為我哋琴日同前日都分別喺拉薩同日喀則嘅，咁啊當時嘅海拔都大概例如3600、3800咁樣啦。咁頭先有講就而家差唔多就已經跳咗高咗1000海拔㗎。咁咧理論上就即係今晚過幾個鐘頭後先見真章咯，因為你原本係3000零儲落嘅氧，就嚟應該耗盡㗎啦。睇下有冇人再嚴峻到或者再累低啦。好啦，咁我想問，我哋嚟緊好快就轉山嘅，咁你有冇啲咩期許或者擔心或者成咧？係係，有人仲有力氣追你行快啲咩？我諗我哋預計後日我哋應該唔同時間開始轉山嘅，咁但係我哋個目的地啦，即係第一日轉山嘅目的地應該都差唔多喺附近嘅，即係都係指二指附近嘅。係啦，咁啊我哋到時先睇下咩狀況，會唔會再 meet up 到，定係可能都 meet up 唔到啦。係，嗯。係係講起同團人嘅高反，我呢度暫時 OK 嘅，即係稍有少少不適啦。即係譬如一去到呢度4600嘅左右，就開始可能有啲眼瞓啊，成日我覺得都正常嘅，即係身體要時間適應嘅，唔係咁多個人，好似西藏就係第二個家咁樣。都係鼻敏感，都係鼻敏感。通常因為喉嚨痛，即係喉嚨乾呢度，因為呢度太乾啦，所以你點都有啲 discomfort 嘅。咁啊，同埋都凍嘅呢度，你一入少少風寒，你再 vulnerable 就好易再 trigger 咯。咁所以我暫時 touch wood，希望仲轉到山啦，因為真係唔知咩事。係啦，咁 let's see。好，咁我哋收皮啦，我準備瞓覺啦。命里有時
終須有，命裏無事莫強求，雷聲風雨打。